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小編啊！嗱，今次帶大家嚟呢個曉柏峰 A1 嘅單位，咁呢度實用面積咧就345尺，係啦，嗱都幾好用㗎，呢個1房半，其實可以當2房嘅，咁都係啦，細單位都係開放式廚房啊，咁佢就唔係明爐就係電磁爐，因為安全問題嗰啲咁嘅嘢，係啦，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廁所睇睇啊！咁啊，廁所先係咪感覺好似好黑咧？其實佢唔係㗎。嗱，我哋再入少少睇下。嗱，呢度係廁所啦，洗手盆啦，我啦，小編啦。好，佢個廁所就喺呢度啦。但係佢有窗㗎喎，咁啊幾透氣。咁呢度咧可能就會我後少少睇啊，可能就會細少少咯。小編試下先啊。頂腳有啲細。小編肥啊！好，咁然後我帶大家睇個廳先。好，個廳都唔錯嘅，都幾大，都擺到好多嘢嘅。係啦，咁你300幾尺都唔算細嘅。好，咁咧就望個景咧，就望到嗱呢度獅子山係啦，小編嘅手指度獅子山啦。咁佢就望九龍塘啊、黃大仙啊、樂富啊嗰邊嘅。係啦，好，同埋佢呢個採用咗3合1嘅露台啦，都唔錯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帶大家睇間房啊。咁其實咧，呢間房咧，你可以當1間又得，2間又得。呢度咧，其實可以拉開嘅，係啦，即係當2間咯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咧都係望獅子山嘅，同埋都唔私隱度都高咯。你前面係一個山仔，基本上就唔會話有人偷窺到你啊，望到你啊，唔會咁近睇到你咯。OK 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嗱，佢有個櫃嘅，佢已經發展商已經建埋個櫃啦。咁呢度咧就整埋個玻璃鏡，幾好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帶大家睇第二間房啊。呢間房咧就有少少西斜嘅。係啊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啊，應該埲牆。嗱，所以你見到有啲背光啊，咁就望翻去石硤尾嗰啲街嗰度啦，係啦，呢度30幾樓，唔係好高啫，睇落去。但係呢度咧就會望到對面單位咯，可能呢個就要長期落窗簾啊，嗰啲或者當書房用咯。好，咁咧呢個單位就到呢度啦。好，同大家講拜拜。